翻嚟食咧，可以正啊，都係啲肚。好難得呢，可以3個老 best 一齊去旅行。上一次去旅行可能都已經係5-6年前，5-6年嘅改變可以有好多，生活上同埋朋友之間，尤其喺30-40歲呢個年紀，大家嘅改變都可以好大，好多嘢你都估計唔到，就好似未落車就已經遇到遊行，係香港久違了嘅啲遊行。但係都想感受下氣氛嘅，畢竟我哋應該都好難再試到。兜咗一段路呢，卒之去到酒店。依間酒店呢係 service apartment 嚟，幾好嘅。一入到嚟有個玄關，咁嚟個 room tour 先咯。廁所得一個嘅，但係齊備。靚仔嘅，乾淨嘅，然後一個 open kitchen 啦，有爐頭、洗衣機，咩都齊晒，仲有個中度。先睇間房，雙人床嚟嘅，裏面好正啊，有呢個我都恨咗好耐嘅乾衣衣櫃。咁個廳呢，一眼望晒啦，加咗張床，最正係有按摩椅，我哋勁用，晚晚都用。我呢成個 trip 都係 free rider， 完全冇幫手 book 嘢啦，check 地方啦，同埋睇地圖嘅。出行我哋3個人大部分時間都係搭 Uber 嘅，所以呢就唔好指意我知道邊度打邊度。不過每個地方我都覺得揀得好好嘅，我啲 friend。首爾呢嗰啲 display 我覺得真係冇得頂嘅，連呢啲蛋糕啊嗰啲，你睇落去 sculpture 啦，其實全部都係如實物一樣。啲 display 啦同埋 interior 嘅 design 都係超卓咯，即係攞得到嗰個簡約得嚟，又唔係完全唔實用嘅。唉，對比香港嗰啲呢個實用主義，點解唔可以花多啲心思去做靚啲 display 或者係啲 design？ 係錢嘅問題啊，定還是真係冇呢個 sense 呢？我唔信香港係做唔到。去講返個嘢食啦，呢個蛋糕係我唔記得咗啦，抹茶乜鬼啊？因為我 friend 好鍾意食抹茶，切開係流心嘅。係，佢把聲就係尖叫嗰個麵包黑色嘅，一定係竹炭啦，跟住染埋嗰個 custard 嘅醬，哇！真係好好食。嚟到下一站一定係嚟依間噶啦，即係中意 Blackpink Jennie 嘅呢一位啦，生日嗰位啦，點都要嚟呢度朝聖下啦。真係大癲咯！呢啲 display 其實每一隻應該都價值不菲，你嗰個研發同埋真係要做到出嚟，我諗可能本身國家有工廠，所以可以做到。咁點解我哋唔得啊？我哋都可以背靠國家㗎。抬起頭嚟，我哋自拍先，唔好講咁多。跟住就一定要去呢間 Gentle Monster 啊，即係人都去噶啦，呢啲潮牌都係啦 ，sell display 嘅，仲要係全部大型裝置。讀設計嘅同學應該得到唔少 insight。試下呢啲潮人眼鏡都要嘅。跟住落嚟就係呢間香水，好平啊，200零蚊一支嘅咋，啲味係 OK 嘅，但係你話 long 唔 long lasting 呢，我就問號。咁另外呢，佢係仲可以刻字，我就整咗一支俾教控 Dumpling Holic， 我妹嘅真係好得意啊佢。然後我哋呢就去食
麵包啊！呢間Butter Roll 咧，好似話要排長龍，但我哋行過居然唔使排，咁啊即刻試啦！眼睇咧覺得冇乜嘢㗎咋，但係哇食落咧，我諗香港係揾唔到啊，因為我喺香港都有後尾試過咯，真係比唔上。定還是因為係旅行濾鏡啊，所以覺得特別好食。我連個 packing 都咁靚，係咬落外脆內軟嘅，少少油淋淋，但係接受到嘅，合理嘅。你 butter roll 啊嘛，包之後呢，又再食嘢啦，跟住落嚟係食韓牛啊！呢餐係我恨咗好耐噶啦，係一坐低，好唔好彩地，我哋發現唔知係咪遲咗啦，乜嘢都冇咯，然後即刻想轉場啦，但係問下店員，哇，又錯到個月光寶盒喎，殺啦！韓牛同和牛比較呢，我會中意食韓牛多啲。以前呢，覺得和牛呢油脂豐富同埋入口即溶，但係韓牛裏面呢，包含咗嗰個牛肉味呢，先係好 balance 咁樣可以嘆到嗰個牛脂同埋牛肉香。唔知有冇人明白嗰種 balance 呢？我剪片嘅時候睇返就係好想再食啊！另外一個黑馬，我覺得係呢個大醬湯，暖暖地好舒服。又係我呢邊，又係我好夾。哇！去旅行呢，食完都係再食㗎咋，所以我哋嚟咗掃街。掃街呢個動作應該係旅遊必備㗎。咁韓國年糕就走唔甩㗎啦，跟住我最中意嘅係嗰個紫菜粉絲卷啊！打包。食宵夜先係人生啊！瞓醒又到第二朝，即刻拍一個 fit check 先。係啊，做咗20年 friend，到咗中女呢個年紀都係咁玩嘅。跟住呢個行程係所有女仔嚟韓國都會做嘅，冇錯就係整頭啦。呢間嘢係算幾大間嘅，叫做 Juno Hair。雖然大啦，亦都夠髮型師嘅，不過你就唔好諗住可以同 friend 一齊坐，因為佢會分別唔同位俾你去做唔同 treatment 嘅。我呢就跟咗呢個小姐姐去一個角落頭窗口位，我覺得幾正啊！加埋佢個樣 Q Q 地呢，即係我冇辦法咯，落咗搭咯。佢 sell 我嘅呢就係去油嘅一個 spa treatment 咁樣啦，又落晒冰啊，用埋呢啲頭嚟做個頭皮嘅 treatment， 咁有埋咖啡小食嗰啲噶啦，價錢係 OK 嘅，1000零蚊咁樣啦，包埋剪頭髮噶啦。首爾呢都幾識做生意啊，周街都係呢啲小食店啊，呢啲咁嘅小蛋糕呢，好多口味啊，跟住又有 open kitchen 俾你睇住佢點整，咁你忍唔住會3個 friend 啊，一人一嚿咁試下啦，一人一嚿買下嚟睇下咩味。冇，但係食落都係一個普通嘅蛋糕咯 ，OK 嘅。我嗰個係芝士洋葱味，我覺得佢哋啲周邊呢仲更加靚。跟住落嚟呢間呢係豬妹最愛啊！
唔係即係少女嗰啲都中意嘅，所以我呢個 friend 入手咗好多。好，行完街攞住啲戰利品就轉場啦。跟住落嚟嘅節目呢，就係去咗一條傳統嘅韓國街，全街都係地道嘢食。我哋都係韓國朋友介紹嚟噶，成條街同埋啲 menu 呢都冇中文或者英文嘅，所以我哋研究個 menu 都搞咗一段時間，後尾真係搞唔掂啊！所以有一個講國語嘅阿豬媽嚟幫手。另外呢碟青口呢，我哋最初想嗌。不過後來發現原來台台都有喎，應該係餸。睇埋啲裝修真係好懷舊。另外呢，你見到係台台都飲酒。誒，鮑魚到啦！呢個鮑魚呢，我覺得最出色反而係個醬啊！你睇下佢係好似沙律醬溝埋啲辣椒啊嘛，食落係啖啖肉啦，鮮味嘅，但係嗰個醬呢，令到佢有少少西式嘅感覺。另外仲有呢啲海螺啊嗰啲，我覺得都係好食嘅。咁呢個應該個個都食過啦，係嘛？會喐嘅八爪魚。仲有後面嗰個叫做咩海鞘啊，海鞘先驚啊！食落有啲似生蠔，但係又帶啲煙韌啲嘅口感。係我唔識形容嘅，你下次嚟自己試下。再去下一個景點啦，我哋要去 cafe 打卡啦。去韓國呢啲一定要噶啦嘛？呢個好正啊，琳琅木嘅麵包啊！點解佢哋啲 bakery 可以做得咁精美噶？見到係每一款都想食噶喎。個環境之後先講，因為個環境都真係好靚，又係嗰啲工業風。我好中意呢個咯，裝包啲 friend， 再嗌多杯咖啡，但係佢唔平噶，其實老實講。呢間嘢呢，聽聞係唔知70年代起嘅，所以都係一個歷史嘅建築。不過見到佢呢啲荒廢咗嘅環境又保留返，其實都幾好啊！係，我連廁所都打卡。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污糟啦，但係我自己係幾鍾意呢啲冇修飾感嘅年代風格。當然住嘅話就唔得啦。都幾多人㗎呢間嘢，因為佢都係一間網紅店。我覺得最正呢係佢啲陽光，每一個位透光入嚟呢，都變得好似電影場景咁。你睇下照到啲包幾靚。好啦，跟住又再繼續行街啦。其實係時間唔夠㗎咋，不過你會想間間都行下咯。雖然天福呢啲真係個個都知㗎啦，但係都想入去睇下。地方大真係好啊！咁啱撞到呢個 pop-up store。
除咗隔離有 vintage 之外咧，仲有13個 labels 嘅本地品牌喺度擺市集，幾好行嘅都。但係我哋又唔夠時間啦，因為仲有太多鋪要行。其中一間一定要行嘅，咁就梗係 Low Classic 啦，係外面咧要排隊啊！鍾意 clean fit 啊、小資女嗰啲就會啱晒呢個 brand。跟住呢間我唔記得叫咩名啦，不過佢啲嘢幾得意嘅，我諗鍾意 Miramico 嘅又會鍾意呢個咯。行咗好多女仔嘢，男仔嘢呢，我覺得呢間幾啱男朋友噶。好 preppy 嘅籃球衫啊、籃球飾物啊、擺設嗰啲，又帶啲 vintage。跟住呢個好笑啦，我諗係個個嚟韓國都要一齊影噶啦。你成架 lift 都係鏡喎，點樣可以唔打卡啊？我哋3個都玩到癲咗。嗰陣時呢，18歲都係咁玩啊，玩到而家都一樣。喺韓國咧行街開心之外咧，我覺得真係好啱啲姊妹去啊，差啲想講閨蜜。唉，又影埋呢啲咁嘅少女打卡相啊，跟住又有呢啲人生四格咧，我哋玩得好開心。行到天黑真係腳跛啊，但係行唔晒啊，所以我哋都約咗食飯，即刻要走啦。呢間餐廳係特登 book 㗎，食啲韓國 fusion 嘅 fine dining。我覺得佢幾特別嘅，因為佢係一定要你嗌酒飲，而佢啲酒係特別韓國製造，所以嗰個味道係有啲似米酒咁咯。係我哋又咁好彩呢，遇到一個講廣東話嘅 waitress， 咁佢就逐一介紹啊，有啲咩酒係啱我哋飲啊，會推介邊隻啊，同埋每一道菜啦，每一隻酒啦，係有啲咩來源。我好鍾意呢個 welcome drink 啊，好清爽啊！行街行到咁攰，即刻兌一杯。咁樣成支咧都係用糯米做係少咗西度，因為成個味道都比較少少清氣，因為同咗濃米字，因為佢再加種叫比較濃嘅獨特嘅花香嘅味道啦，咁啊就不如陣間有咩聞一聞，因為個花香味比較濃郁少少。So when you turn off the candle, all person souls and they explain the dish. 我哋今次係冇嗌甜品㗎，所以呢，用咗呢個芝士飯卷嚟當生日蛋糕。咁芝士喺邊呢？睇住咯喎，芝士而家上啦，佢係 cream cheese 面㗎。呢啲打卡嘢真係好吸引嘅。但食落係有佢嘅作用㗎，多咗一個 layer。First, this white one is house-made sour cream, and then when we make this sour cream, we add white kimchi juice, especially 동치미 juice. That's kind of white kimchi, it's water radish kimchi cream with Korean seaweed and white cabbage kimchi and deep fried. And the next dish we use pudding spaghetti, and the sauce are made with cream and seaweed. After we top up some mustard leaf, soy sauce kimchi and the syrup. 呢一間呢，我唔覺得算驚為天人啦，但係佢係平均地好食嘅。呢個就係海膽撈墨魚麵，
咁你可想而知係 OK 嘅。而另外呢、個菜嘅 kimchi 嘢呢，我就麻麻地菜，所以但係對於週年紀念啊，或者啲 friend 嚟一齊食飯飲酒，我覺得 OK 嘅。我哋3個食完飯之後再傾偈飲酒，飲到人哋收工。然後下場呢，有諗過再去飲酒，不過真係太攰。然後我哋決定去汗蒸幕。大家都知汗蒸幕唔可以影相噶啦，但係我想補2張相係講嗰個南瓜汁啦，同埋烚蛋呢，我覺得好正啊，好 relax 啊成件事。我哋玩到凌晨，跟住瞓咗覺，以後到第2朝，跟住嚟到依間呢，好似係近年先至比較興嘅，係食燒海鰻啊。我係覺得佢同日本食鰻魚好唔同嘅。咁當然又係阿豬媽幫我哋燒好啦，但係呢，佢當中嗰啲配料係非常之多，而其實咧食法呢係幾多款式嘅。牛肉呢唔難燒，但係我覺得呢個海鰻呢，睇落係難處理嘅，所以好好咁阿豬媽幫我哋搞晒，唔使煩。我哋只需要耐心咁等待。食得未啊？佢步驟呢係真係多，佢仲要幫你剪埋啲魚鱗同刺啊！嗱，睇個款應該開始食得啦。側邊呢燒定啲蒜粒俾你。然後生菜啦、紫蘇葉啦，加埋啲醬或者係薑絲、葱絲，我覺得個口感係幾豐富㗎。我最中意嘅食法呢，就係紫菜烘一烘先，跟住再加飯。哇！呢個真係冇得頂。之後呢個商場呢，基本上係一定要去噶啦，而且呢係預4個鐘時間都係要噶啦。因為呢，首先我哋行咗佢個 food court 啦，呢個咖啡好鬼好飲，係勁 rich 噶。咁再加埋你睇到啲 display 啦，好靚啊！係我哋嗌 signature。同埋基本上呢，嗰啲潮牌啊、型嘢呢度都聚集晒㗎啦。呢個商場真係超級大，所以行極都行唔完。其中呢，有啲 common area 呢，我覺得佢都做得幾靚㗎，例如呢啲 greenery 咁啦。香港係好難做到。我仲有 live music 喎，跟住咁啱經過有一個韓國設計師嘅 pop up， 連設計師本人都喺度，幾靚㗎啲嘢，黑黑白白嗰啲簡約風，我呢兩個 friend 係最中意嘅，所以我又陪佢哋行咗好耐。佢啲 lifestyle product 係例如香棗啊，然後我覺得有個番梘係幾得意嘅，就係呢個啦。佢係講人有好多稜角啦，但係慢慢就會被社會磨蝕，變翻咗一粒波冇角嘅，係咪好有哲學嘅 feel 啊？行完街呢，我哋已經攰到癲咗，進入黑洞狀態。呢啲就係我哋戰利品，冇辦法。呢個商場真係實在太大，好多嘢行。我哋都係去醫下肚先。呢間係食燒豬肉，我覺得冇乜特別嘅，即係普通好食咯。咁我就唔特別介紹啦。
事緣係我哋本來 book 咗一間Asia Top 酒吧去飲嘢，但係又係咁啦，我哋真係太攰，同埋啲中女呢，最後決定都係買啲嘢食，買啲酒喺酒店嗰度食算。跟住呢，好多鋪頭都差唔多閂門啦，點知俾我哋揾到間炸雞，最後一盒就係呢兩個老夫婦煮嚟嘅。哇！真係好在趕得切，最後一盒攞埋。佢呢仲要加料喎，因為最後一盒俾埋啲剩飯嘅我哋。跟住就去 7 買嘢飲啦。佢呢個 Highball 我覺得 OK 啊，有果肉，好似香港嗰隻有檸檬嗰個咁咯。因為都 OK 好飲嘅，但係我呢飲薑茶，生薑茶就咁沖噶咋。哇，好鬼養生啊！而家真係。就係咁，呢個就係我哋3個老 best 去旅行嘅最後一晚，瞓醒就去機場咯。好感恩今次可以夾到3個人有時間一齊去旅行，呢個突發 trip 都幾即興又幾青春。多謝你哋2個，我哋下次再玩過。